認識死亡，把握今天，好好活着。關於快樂的死亡，今集嘅嘉賓曾文和醫生，行醫超過40年，見盡生老病死，人生百態。佢認為快樂唔係嚟自長命，而係懂得活在當下。佢用幽默同關懷減輕身邊人痛苦，相信笑容係最好嘅良藥，有自己一套人生哲學。我想問下曾生，你雖然你係內分泌科嘅專業嘅專家啦，但係你都喺老人科嗰方面都有涉及噶嘛，你都有經驗。咁你見到咁多老人嗰個死亡嘅問題，你覺得對於死亡嗰個體驗，你哋有咩睇法咧？嗱，我覺得咧係其實我哋心目中我哋個個都唔中意死亡呢樣嘢咧，聽到呢個字都唔中意。但係咧好多人都知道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咧，好多人都會接受。因為嗱，我細個嗰時咧，我講親身經驗，我翻鄉下探我個婆。咁我哋屋企嗰度咧係一個大棺材喺度喎。嗯。咁呢個即係話嗰啲老人咧已經預備咗佢死亡。一早預備咗。即係佢唔覺得係大吉利是㗎嘛。冇錯啦。即係話咧，死亡呢樣嘢咧係好多人好接受嘅。或者買定啲山墳啦。冇錯啦。即係佢已經接受呢樣嘢。咁但係有啲人係好驚咧，即係話好難去接受呢樣嘢，就係佢覺得，即係我覺得即係會。我哋咁多即係見到咁多病人即係死亡嗰時咧，嗰啲嘅經驗咧，或者佢唔知道之後係乜嘢嘢，佢或者佢唔捨得，佢有啲嘢有啲遺憾啊，呢個遺憾抌唔低，咁所以佢希望佢要做晒冇晒遺憾，然後先行第二個路程，放得低咧，咁佢哋就好安詳啦，即係合埋雙眼，咁佢就走啦。咁所以大部分嘅人咧，我覺得。如果你預備得好咧，佢哋係唔驚死亡嘅，因為佢相信啊。我覺得好多人都會相信，尤其中國人咧，佢覺得來生，只要佢冇做過壞事，或者佢做咗壞事都好咧，咁佢要補救翻啊！佢而家響度嗰時咧，要同佢又叫屋企人做呢樣做嘢補救翻。佢希望咧，佢來生佢可以得救，咁佢咪會安樂咯。咁又唔驚咯，因為你唔可以長生不老啊嘛。佢知道㗎。必經啦，係咯。必經㗎嘛，你冇得避免，佢知道佢唔可以避免嘅，而係佢點去預備同埋去接受嘅啫嘛。嗱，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就咁樣，因為你香港嘅平均歲數大約83至85啊，係嘛？咁有啲當然長命啲，短命啲啦。你當83先啦。咁我哋人生嘅旅程係有83年、83載。其實我哋分好多段，頭嗰幾個階段咧。佢都有時會諗下，我死亡我都知道一定會面對，但係啲人佢唔諗啊，因為佢覺得前面仲好多時間啊，好多嘢想去做啊。佢唔係唔諗，佢就麻醉咗，得咪唔好理咁脆住啦，冇事啦，遲啲先啦，大把時間。即係我都親身經過呢個經驗。咁但係你後生嗰段你唔會諗咩死亡，但係到你做嘢揾錢啦，當然你都會諗下，但係你都掛住要揾錢，因為你要養家嘛。最慘就退休開始啦，所以你開始冇嘢做，你就成日喺屋企，咁你就會諗下，喂，嗱我啲財富點樣成全啊，或者點樣去 pass 俾大個，點安排俾啲細路仔啊，多少你會諗到死亡，咁所以其實曾生你講得好啱，我哋一定要面對，我唔理你驚定唔驚，你都係要經過呢個階段。其實我哋今世就一定要預備點樣去死。即係頭先阿鄭生講得好啱，即係話嗱，你初個階段咧，你係讀書做嘢成家立業，你好多奮鬥，咁你屋橋排晒你嘅諗啊嗰啲嘢，你 feel valued。係啊。咁你好開心嘅。係啊。嚇！但係咧到你退休咧，就冇人再理你。係啊。你又 feel lonely。係啊。咁呢個 lonely 咧係最慘嘅，你只會諗呢樣嘢㗎啦，係。咁咧你就覺得我不如死咗佢啦。咁所以我哋先要預備點樣去進入老年，或者進入你個retirement age 啊嗰啲咁嘅嘢啊嘛，係嘛？咁當然咧，我哋話你要去預備你嘅 retire， 你可以其他第二個嘅 hobby 啊，你做其他啲嘢啊，有啲意義啊，貢獻翻社會啊，呢啲全部
俾個人知道佢仲有 value 咯。我啱先講起啊，我嗰個一個3年前一個102歲嗰個病嗰阿婆啊，佢話：你做咩醫我啫？我想早啲死喎，我唔想累屋企人喎。咁但係咧咁當然啦，我哋就同佢講啦，即係講之後咧，佢食藥啦，食藥之後咧，咁佢而家係105歲，咁佢而家唔使翻嚟啦，因為咧佢即係有啲痴呆啦。咁咧唯有好似係攞藥啫咁樣嚇。咁嗰時咧佢就覺得佢冇用啊嘛，即係鐵累屋企人啊嘛。其實咧我同佢講過一樣嘢。你坐喺度啊！你嘅生存咧，為屋企就係一個中心。因為咧有佢喺度咧，屋企人咧佢啲仔女咧就會定時會走埋一齊。如果佢冇咗佢阿媽喺度咧，佢屋企就散晒㗎啦。佢個仔佢就會有佢自己嘅家，佢個女有佢自己嘅家。所以即係個 value 嗰樣嘢咧，佢有時佢睇唔到啊。原來咧佢嘅 pleasant 咧係為佢個屋企嗰啲人嗰個聚力凝聚力咧係好緊要嘅，咁所以呢個係即係要俾冇錯啦，要俾嗰啲即係嗰啲後生要知道，或者俾個老人家要知道，因為嗰個人係好叻嘅，佢上海即係喺個做嗰啲金融嗰啲以前喎，咁嚟到香港話嗰啲仔女係律師啊，個好多係律師啊嗰啲咁，好叻嘅，咁但係佢發覺到冇晒呢啲，即係佢可以做到嘅啊，仲有。佢睇信報啊，103歲喎。我仲識睇信報。你話佢幾叻咧？係咯。咁所以咧，佢一突然間冇晒呢啲嘢，冇晒佢掌握嘅嘢，咁佢咪覺得冇用咯？但係佢仲睇唔到一樣嘢，嗰啲仔女冇同佢講啊嘛，即係佢喺佢哋心目中，佢阿媽嘅地位幾都係一個中心點嚟㗎嘛。係咯，咁所以呢個係。咁可能佢屋企本身可能有錢。佢睇信報，就算佢哋幾叻揾錢，佢都覺得揾到錢有乜用啫？係嘛？咁佢覺得佢自己都冇乜用處。咁但係你講得啱啊！但係佢忽略咗個精神嗰個中心，就係佢自己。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你有時就算佢冇仔女好，如果你有錢嘅，你唔係攞出嚟做善事，都係有意義噶嘛？唔係話完全係零係廢物嚟噶嘛？係嘛？係啊。正如你話，佢人生嘅意義咧，就係佢要覺得佢自己有用啊嘛。如果佢都冇用，佢就真係走咗去㗎啦。佢自己解決咗佢自己嘅，所以個 value 嗰樣嘢係大家要知道，要俾翻啲。你叫佢做啲嘢，咁佢好開心㗎。你唔係俾啲 reward 佢，而係你 appreciate 佢，咁佢就好開心啦。唔係你講得好啱啊！有時你相信你都成日去睇啲老人家咧。我有時去老人院見到老人家，其實好慘。香港老人院算好啦，即係有地方住，有地方食。雖然有啲老人院做管理得唔好一回事，但係起碼都係豐衣足食得叫做。但係你感覺到佢冇嗰個意義啊！佢啲老人家坐喺度啦，係等死啊！最慘呢樣嘢。但係你講得啱，做人有一個意義咧，永遠覺得係有一個 value 喺度。我唔理你個意義係點樣偉大好，唔係要做革命，唔係要做烈士，唔係呢樣嘢。但係起碼你覺得生活有一個趣味性，有一個精彩。你做少少嘢，你開心咪得咯。當然個道德上就唔好害人啦。其實最開心嘅人係乜嘢咧？我覺得就係早啲快啲聽日啊！我要早啲去做我要想做嘅嘢啊！係啊。反而你覺得喺度逃避，喺度坐喺度，幾時啲時間過咧？呢啲真係就最陰功。係啊，最希望係嘛？咁亦都好可惜，因為時間最寶貴，錢你唔見咗可以揾得翻，時間你冇咗，你唔可以攞翻琴日嗰個日嚟俾你補翻俾你嘅。雖然頭先我講話，你後生讀書嗰陣時，你會唔係點諗將來點樣死？我覺得唔係淨係50歲開始 plan 你嗰個人生，其實由後生你有識性，你都開始應該 plan 你個人生。當然唔係話咁準確啦，係嘛？但係問題都開始知道你每個階段每個階段，你點樣去事業嘅成立成功，點樣養家，點樣去配置，點樣去照顧你啲家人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，做人一定要做多啲好事，咁你就心就無愧，係嘛？第二樣嘢，就算你有好多怨恨，一定㗎，有啲人都會得罪你，有啲會憎呢個，唔好帶啲怨恨喺走，釋放咗佢。點解咁辛苦？放過自己啦，係咪？係咪？你怨恨佢，佢都唔理你㗎啦，關佢咩事啫？你做咩自己咁辛苦去帶住你走？
我覺得呢個好緊要。有啲人唔憎嗰個人，真係揦住佢唔放啊嘛，係嘛？死都要做鬼要跟住佢，咁即係你呢個真係覺得好蠢，真係冇乜必要，覺得係嘛？頭先你講即係話你冇怨恨啊、無悔啊，即係你放平安心嗰樣係好緊要啊。因為頭先我哋都講起，我哋讀書嗰時咧，我哋咧學校咧係有一個叫做一個練習嘅，叫做習練善終啊。即係你去練習係死亡，佢好緊要㗎。好啦，咁點解咧？就係話嗰個一個聖人啦，咁佢話啊，而家天主要收你個命啦，咁你會做啲咩嘢咧？咁佢話我繼續玩咯，繼續踢我波咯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每一日嘅生活咧，其實好圓滿啊，無悔嘅。佢唔需要有啲嘢要走翻去補翻先。咁所以正如你話，你唔好怨咗有啲嘢掛住怨晒喺度。每一日你清晒你啲嘢，好開心嘅，每活一日。咁咧隨時你知道有啲人朝頭早出門口，夜晚翻唔到屋企，咁都可以。即係可以好一個好圓滿嘅生活咯，無悔啊！真係好陰功㗎，忽然間意外死你都好陰功啊！本來今晚你翻嚟食飯喎，整晒餸喎，哦冇多個人，真係好傷心。反而你嗰個長期病你都預咗咯，係嘛？仲有心理準備，最憎突然間嗰啲就做住陰功。咁我覺得真係一世人，梗係有啲人會得罪你，梗係有啲人你唔會中意，咁盡量寬恕咗佢。係嘛？唔好帶個怨恨走。呢個反而你自己釋放下自己，係釋放自己啊，唔係釋放佢啊，係嘛？釋放自己啊，係嘛？為咩啫？係嘛？有啲人唔係噶嘛，死都要跟住你，做鬼都要乜嘢咁？呢啲我覺得真係唔係幾好。我幾個禮拜前咧，有個阿婆咧，80幾歲，咁佢個女好孝順啊，孝順得好緊要嘅。咁佢為佢媽媽肺炎咧打好多針，即係我哋有啲微生物專家話唔需要打啦，冇用啦。咁佢揾第二個醫生同佢打咗好多，打咗成三個幾禮拜。咁到最後佢媽媽都唔喺度啦嚇，即係過身咁樣。咁我想講嗰樣嘢咧，就係佢放唔低啊！即係佢反而個家人放唔低個屋企人，咁呢個咧就俾屋企俾個病者好大嘅壓力。咁佢家人有好大嘅壓力。咁呢樣嘢咧就係即係個死亡為佢哋嚟講唔係一個解脫。唔係一個解脫啊！因為咧死亡一定會帶嚟一個好災難性嘅反應。佢覺得哇！我俾咗咁多嘢落去，你又做唔到呢樣，之後你係咪係怪我係唔盡心啊？係嘛？因為係咪我清潔屋企唔好，所以佢受感染啊？或者佢個工人洗手唔好感染啊？所以好多怪責嘅就出嚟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去接受死亡嗰時，當然你預備即係話佢知道呢個過程係咁嘅，咁跟住之後咧就話佢轉另一個身份，即係話。佢死亡即係佢換咗個身份，佢換咗件衫，去咗第二個旅程嗰度。咁如果我哋知道，即係大家相信，即係有來生嘅，咁知呢個來生，我哋去係可以轉化到嘅。咁所以呢個暫別就唔係一個問題咯，就唔係一個好，雖然有傷感，但係唔係一個好大嘅傷害咯，創傷性好大咯。咁仲有一句，我覺得好好嘅。死亡咧，我哋知道咧係我哋好難接受一樣，但係咧原來一樣嘢可以跳過呢個死亡嘅喎，就係你對你親人嘅愛啊。因為咧呢個愛咧喺信仰度喺基督嗰度就話，基督死咗咧佢復活，咁但係咧佢死咗咧，佢側邊啲人咧都愛佢嗰樣嘢咧，佢可以繼續做佢嘅嘢。呢個精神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就你至愛嘅人唔喺度，但係咧，我哋要知道佢去咗另一個角度，係一個享福嘅角度。咁你唔係同佢分開咗喎，因為咧，你嘅愛係可以 overcome 呢個死亡呢樣嘢。如果你咁樣做到咧，佢就家人咧都會接受得到咯。即係你咁樣可以睇到，哦，原來咧我對我嘅先人或者我阿爸阿媽嗰啲公愛，所以你睇翻。如果你去墳場咧，你見到有啲刻咗碑嗰啲，有啲細愛兒啊嗰啲咁啊嚇，
嗰啲好傷心嘅，因為你白頭人啊嘛，送黑頭啊嘛，咁係最慘嘅。但係咧，佢個愛咧仲繼續喺度喎。雖然咧佢個仔唔喺度啦，但係咧佢一樣係好錫佢個仔，整得好靚啊，個墓碑啊佢好靚。即係話俾我哋知咧，其實我哋數目一樣啫嘛，先人唔喺度啦，但係我哋個愛仲喺度喎，我哋愛佢，我哋關心嗰樣嘢咧，死係咩事啫？佢仲喺我哋心中喎。咁死亡嗰樣嘢就唔係唔可以超越，唔係話可以唔掂嘅一樣嘢咯。周生，你提出呢個問題咧，有兩樣嘢覺得真係好。第一就係死亡，當然好似感覺就係主角就係嗰個死者或者一個病人，其實唔係，其實嗰個家人都係一個好大嘅主角或者一個配角。因為如果你家人同埋嗰個死者嗰個大家個心理上唔配合咧，其實係仲更加痛苦。有時如果你家人太過執着、太過孝順，我唔係話唔反對人哋唔孝順啦，即係太過緊張或者乜嘢，令到個死者咧佢壓力仲大，係嘛？佢就唔捨得。就算佢死咗之後，我相信佢都有個感應，即係佢都覺得哇！你屋企人咁樣掛住我都好心酸。咁點解唔俾佢安詳啲去走咧？點解唔開心心咁樣去做咧？咁第二個問題，你關於嗰個愛嘅問題咧，我就當然即係好同意嗰個人唔喺度 ，physically 唔喺度，但係個精神同埋嗰個愛喺度。同埋一樣嘢，我覺得好緊要嘅，其實我都做緊呢樣嘢，就係我老豆過咗身都有7-8年啦。咁我而家老實講，生前我哋又唔係話特別好孝順，係嘛？我哋可以做到啲咩嘢啫？即係生前你俾錢佢，老實講佢都唔需要你啲錢啦，係嘛？我又冇乜時間話可以陪佢，但係反而死咗之後，我想傳承佢嗰啲理念，去幫人啊，係嘛？咁反而呢樣嘢個傳承，呢個傳承咧係唔係話要炫耀佢嗰啲嘢，而係希望經過佢嗰個精神、個奮鬥嘅精神、個勤力嘅精神，去鼓勵後一代嗰啲後生仔。我覺得呢份都係愛嚟嘅，係嘛？對佢嚟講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嘅嘢。我唔驚死亡嘅，正如我話，即係話有時真係你太辛苦到咧，你快啲喺啲有時諗唔開，咪死鬼咗佢啦。即係咁。咁實有嘅呢啲網上有時都會念頭會湧出嚟。即係有時好攰或者唔係好順意啊，咁你都有咁嘅諗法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覺得就話每一日即係好似鄭生話，你早啲見到太陽，咁我又好開心㗎啦。咁即係話我又有一日。咁我就賺咯，即係話而家都老人家好中意講呢樣，我又賺一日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你見到啲老人家其實係唔驚死，後生係因為佢唔知道死亡係咩，真係唔知啊，即係唔知佢覺得即係大把時間嚇佢，所以佢唔抵得啊，係啦，感受唔到呢樣嘢係隨時會嚟咁樣。同埋唔係，如果你話佢有絕症，佢覺得哇，但冇搞錯，有個咁後生。哇！咪嘥晒，真係好可惜啊！我覺得係啊，冇錯。我一個病人咧，啱尋日先翻嚟覆診啦。佢係40幾歲，喺城大教書嘅。咁佢又係diagnose咧係 CA pancreas， 即係又係胰臟癌。咁但係咧，佢由於得到癌之後咧，佢去信教。咁信教就俾咗好，佢自己話咧，俾咗呢幾年咧，俾好多支持佢。咁當然屋企嘅個 support 好緊要啦。咁佢好 surprisingly 咧，佢過咗呢幾年咧，佢打咗5-6次化療啊，5-6次打咗第3代嘅標靶，打晒之後咧，到最近佢嗰個癌嘅指數又升翻，咁但係個人都好安詳嘅。佢因為切咗一個癌嗰度咧，切咗個胰臟一節，咁咧所以要打胰島素，要翻嚟就睇一日打幾針。咁但係好乖，日日打，即係食嘢好小心啦，篤手指啦，佢睇血糖啦，咁又好乖去覆診啦。咁連續呢幾年咧，咁佢而家仲係好好啊。咁佢嚟緊，尋日就係話佢10月會去。佢其實係2年前咧，個女畢業嗰時咧，
佢打定輸數㗎啦。嗯，即係去一次，即係話冇㗎啦。嗯咁但係經過呢2年都好好，跟住咧就下10月咧就會去花地瑪同埋葡萄牙哦，朝聖，朝聖係啦。咁我就問佢因為我頭頭唔知呢個有信仰嘅，我問佢點解揀呢2笪地方朝聖，咁佢就話要感恩，嗯感恩就呢樣嘢。咁咧我就係啦，咁就即係講，即係話有時有啲嘢咧，後生嗰啲咧，你就要揾一個寄託啦。嗯，咁你可以支持到你，可以去面對一個咁難挑戰嘅嘢，因為係一個好難，呢個章魚係好難行嘅，即係你個過程治療個過程咧係好難行嘅。如果你一個人咧係好容易放棄嘅，咁但係屋企嘅支持咧，咁同埋朋友嘅支持啊，咁佢可以捱得到好。你話係咪奇蹟？我哋即係好難講。喺醫學上，我哋即係唔會咁貿然話一個奇蹟。但係即係我哋相信咧，即係佢側邊人嘅支持啊嗰啲咧，一定係嗰個心情好緊要嘅。係啊，個心情冇錯啦。所以每一個生命就係咁噶嘛。生命我哋話生命入邊咧，係每一個係會有起伏，都係一個挑戰嚟噶嘛。啊，即係你冇咗呢個挑戰咧，你係冇意義噶嘛。你嘅生活有起伏咧，你嘅先有意義啊嘛。如果你成日都係平平淡淡咧，個人就覺得冇點解要生存啫，係嘛？咁有啲挑戰性嘅嘢咧，咁呢個係一個挑戰嚟嘅。其實我哋本書一個宗旨就係，一般我哋都覺得死亡一個痛苦嘅死亡，我哋轉變就係快樂的死亡，係嘛？橫掂你都面對啦，你梗係唔開心啲啫，係嘛？係嘛？除非你可以避過呢個死亡，咁梗係可能係變咗痛苦啦。但係你可以避，冇得避嘅，由痛苦或者個痛苦點解唔快樂啫？